是你的戀流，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香港暖流嚟到11:39啦，繼續翻嚟我哋香港電台第5台、港台電視31電視電台同步直播嘅香港暖流 Music 5啊 ，Harry 哥哥，咩嘢啫？你知唔知道我叫咩名啊？我知啊，我係黎善，黎善言啊嘛，小善啊嘛，又叫直直啊嘛。係啊，我係黎小姐。係啊，你係黎小姐啊嘛？點解突然之間會介紹自己㗎？因為今日極速15秒嘅勝出者就係黎小姐啊嘛。就係黎小姐。哎呀，唔怪之得。恭喜晒，我自己唔係我嚟㗎。你係認親認戚。咁就啱啦，因為跟住落嚟咧都係親戚嚟嘅。頭先佢話突然之間話我係表咩話？你係表叔公。我係表叔公喎，咁我係表佢係表姨媽喎。咁究竟我表妹去咗邊先？我哋 J 卡請佢出嚟咯。Music 5。歡迎喺我哋身邊有 Mona 表妹喺度。Mona，Hello，大家好。係啊，我表妹第一次上嚟，佢有啲緊張，老人家要照顧一下佢啊。由表姐去介紹表妹咧，同表哥介紹表妹係兩把唔同嘅聲嚟㗎喎。係啊，我依家係表姐就會咁。我依家係表姐。係啦，表妹唔使緊張，我會湊住你。表姐。但係如果我表哥係啊？表妹。你好啊，表哥。我哋不如一齊去個冰室。飲杯嘢咧，好啊，係就係呢啲咯。呢度有糖嘅表妹。係以前唔知點解咧，啲表哥同埋啲表妹咧係好曖昧噶喎。點解咧？係嘅，所以你啲 fans 全部都叫你做表妹嘅。係啊，嗰啲係咪都係大部分都係你嘅表哥啊？表哥都係。哦，都係。你平時都係表哥、表妹、表姐。都有啦，都有係咪啊？喂，好有趣喎！今日咧明明係 Music 5噶嘛，我哋請嚟嗰啲咧全部都係歌手嚟噶嘛，但係點解今日請個波手嚟嘅？波手係咯，波手係啊。我又踢下波又唱下歌咁啦，呢兩樣嘢都係我生活嘅一部分。又踢下波，又唱下歌，所以你入嚟嘅時候，我好留意㗎啦。你呢件咧好 undersize 嘅呢一個波衫咧，我睇嚟睇去都唔知道。嗱，好靚，真係好靚。但係咧，我睇嚟睇去都睇唔到究竟係邊隊球隊咯。其實咧，我都唔知係邊隊球隊，係我真係覺得佢好靚，我就買咗啦。係啊，藍世界盃。係啊。哦，好耐之前㗎啦。係啊。中意買啲好似波衫，但係又着得出街嘅衫。係啊，嗱，你咧就係真係踢波㗎嘛。咁好想知道啦。咁啊，你有幾時開始會中意踢波呢樣嘢嘅咧？一定有啲嘢影響你㗎嘛。女仔唔係個個都即係就會抽個波埋嚟，你就會踢翻過去㗎嘛。都係嘅，咁其實我係細個就開始打排球㗎啦，咁係做運動就做咗好多年，咁但係足球咧就一直都冇乜機會接觸嘅，咁直到係睇咗唔小心睇咗一場2014年世界盃之前嘅一場友誼賽，咁係德國隊嘅，係，咁就迷上咗呢個德國球星萊斯啦，而家已經冇踢國家隊啦，係啊係啊，跟住咧我就開始睇足球。但係我真係踢足球咧，就係大學嘅 Year One 開始嘅。哦，係因為終於有機會，因為我中學係冇足球隊，即係冇女子足球隊嘅。哦，反而大學有啊，大學就有啦，係啦，係啊。咁到真係接觸咗啦，就發現自己非常之喜歡，係越踢越中意嘅。但係你大學其實自己係讀乜嘢嘅咧？讀咩科？我讀體育科嘅。我都讀體育科添，咁啊好啱咯。係啊。但係咧，係咪因為係表妹嘅關係咧？其實你俾我感覺你好嬌小，唔似係一個玩體育嘅人喎。係啦。係啊，好多人都話好嬌小。你隻腳唔夠粗啊？係啊，夠粗嘅，嗰啲都好粗㗎隻腳。你見到就知都有啲份量。有份量係嘛？有啲份量嘅。好。係啦，不過就叫做好多運動我都中意咯。咁嗰陣時都係咁啱，就想轉下試下去踢足球，因為本身打排球用手，咁之後就去咗試下啦。其實就比想象中係辛苦好多，但係我覺得佢嗰個樂趣同佢嘅辛苦係成正比嘅，所以我就堅持到落去咯。
哦，但係 Harry 哥哥有樣嘢我哋搞錯咗啊！點解啊我哋？今日係 Music 5嚟㗎，係啊我哋講咗波嘅。咩啊？佢今日上嚟嘅身份係一個歌手啊，佢唔係足球選手唔啊。係講波就講歌，講完波咪講歌咁我哋依咯。家講完波係時候講翻歌啦，係，我都唔記得咗。係啦表妹，點解你明明係心目中嗱，你讀書又讀踢波啦，跟住又咁中意足球，但係點解又轉咗行做歌手咧？其實你係幾時開始有呢一個歌手夢嘅咧？哇！呢個歌手夢啊，其實我係小學已經有呢個歌手夢㗎啦。我小學已經睇唔同嘅歌手咧喺紅館度表演咧。係啊，跟住咧，我嗰陣時係唔識得點解可以唱得咁大聲，我唔知道佢哋有啲無線嘅咪啊。係。然後我細個嘅時候就話：哇！原來大人就可以唱歌咁大聲。你以為大人唱歌就大聲㗎可以啦？唱歌唱到成個紅館都聽到。我就諗住，咁我大個咗之後，我都喺紅館唔使用咪就因可以為見唔到唱嗰粒嘢全場見唔到嗰粒咪係啊，我唔識細個嗰陣時。好好笑啊！其實呢個我小學已經有嘅夢想，就諗住我大個咧就喺紅館唔用咪咧就可以唱到歌㗎啦。係啊係啊係啊！呢個就源自於小六左右啦。咁之後就大個咗，反而咧個人收斂翻少少，唔敢同人講咧我想做歌手嘅，係因為驚人哋會笑我啊嘛。係但係就去到真係大學啦，其實都仲係講我做體育老師啦，因為其實我個科大部分都做體育老師。都係做老師啊，係啦。咁但係就好少人會即係讀完呢一個體育之後就會入咗香港嘅女子足球隊咁咯。係啊，多啦，係啊。係真係，跟住就係去到畢業嘅時候，其實我都去咗唔同嘅學校去面試㗎啦。係。已經係覺得，因為屋企人都覺得，唉，做體育老師啦，你讀完唔係做體育老師做咩啊？咁樣都好穩陣啦，都係一份好工啦咁。好好啊！但係咁嗰陣時就參加咗好多歌唱比賽，咁就參加咗一個大專聯考歌唱比賽。係。就有公司啦，去問我有冇興趣出道咧？如果我哋即係同你去搞音樂嘅話，哇！咁嗰陣時就哇好驚喜啦！多咗一條路喎，突然之間。係啊，但係同時都好驚啦，因為個個同學都已經面晒試，個個就去做老師啦。係啊。咁我去揀一條唔係好知點行嘅路，其實係好驚㗎喎呢件事。咁但係掙扎咗好耐，當時係好迷失嘅，好驚做錯決定。但係即係我今日坐喺呢度都話俾我知，我呢個決定係啱嘅。你個決定係啱嘅。係。咁就好難得啦，因為咧，如果你細個嘅時候已經有呢一種夢想咧，其實係呼應翻嘅喎。係啊。因為你細個嘅時候咧，已經係好敢作敢為啦。你反而人係咁嘅喎，越大越唔夠膽講以前細個嘅夢想。係啊，但係你好細個嘅時候已經係睇到，咦，我係呢一樣嘢嘅噃。同埋我好中意你一個好直覺啊。因為你覺得我企喺紅館度唱歌，唔係話要威唔威，你係覺得，咦，我企喺度可以好大，唔係啊，我淨係想唔用咪企喺度唱歌啫嘛，唔得咩咁樣？如果你呢個好押韻，我哋講多次先。我要去紅館，唔係要威，係唔使用咪，係啦，就唔係踢波就唱歌。我會嘅。係啊，我會講嘅。咁依家嚟緊，即係依家嚟講啦，你覺得自己距離你呢個夢想咧，係垂直去緊啦，定係其實仲要走好多嘅關節咁樣咧？我覺得好難垂直㗎，每一樣嘢都即係我而家出道咗1年左右啦，其實都遇到好多嘅彎路啦，一定啊，走翻轉頭啦，又再嚟個斜路或者落去低谷都有嘅。我覺得每條路都係咁咯，所以即係唔代表做咗體育老師就會向上或者好 smooth，我覺得唔係嘅，只係經歷嘅嘢唔一樣咯。啱啊，感覺上咧做個體育老師咧，好似條路容易跟啲。既然你喺大學一路出嚟，可能會有啲朋友而家都好穩定咁樣做緊份工，你有冇有陣時 check 下你嘅生活係點嘅咧？我又點樣樣咧？咁都好難唔做比較個噃。咁你個感覺係點啊？有時就見到佢哋，即係我大概會知道體育老師嘅人工係幾多啦。係。咁我就會哇！如果我做咗體育老師，我而家可能已經儲咗一筆冇錯啊！我都會咁樣諗嘅。係啊，會咁諗㗎。出街咪話喂，你哋請我食飯啦。係啊。就會咁樣講咯。係。但係我覺得各有各辛酸嘅，即係我都有聽佢哋。佢哋都好辛苦㗎。好辛苦嘅。好辛苦㗎。係。咁但係你自己咧
佢哋就有好大班嘅佢哋有好大班學生，你就有好大班 fans 喎。你估唔估到其實自己出咗嚟之後係會有一班咁嘅 fans 㗎？其實完全冇諗過。係咧，真係以前咧，我去 busking 咧，我係要求啲朋友，你哋可唔可以嚟睇？我驚冇人嚟睇我。係咧我會同佢哋講，你哋得唔得閒嚟睇啊？即係可能每次表演啊、歌唱比賽，我都會係咁樣。係。但係直到最近係有一次我去商場表演啦，真係圍滿晒我嘅 fans 啦，攞住我嘅嗰啲叫做燈牌應援嘅牌啦。跟住我係好震驚咯，即係我諗呢個場景，即係我幾年前都喺歌唱比賽試過喺商場度唱歌，唔會有我嘅牌嘅。係啊，甚至嚟睇我嘅人，可能係我嗌佢哋嚟睇嘅一個大學朋友咁樣。係啊，係啊。你覺得點解會喺咁短嘅時候？你都講啦，你係2025年先出道啫嘛。我而家睇緊呢一度咧，有月光效應啦，有無言以對啦，分手散步學啦，然後跟住2022嗱呢啲係2025年嘅啫噃。今年咧佢仲有晴天預報啦，雨勢有時頗大啦。而家佢報埋天氣㗎，你明唔明啊？係啊，已經係有2首歌。因為我哋想要晴天預報咗好多日㗎啦。係啊。一嚟就今日太陽就出來了啦。晴天預報啊，咁樣，咁所以咧見到你咧，其實真係好勤力嘅，係啦。咁你呢一種嘅你呢一個嘅勤力，同你而家見到你呢一班嘅 fans，係咪就係你會覺得係成正比？你嘅勤力其實就換嚟咗一班越嚟越 loyal、越嚟越支持你嘅 fans 啊。係嘅，我覺得努力係的確係真係收穫咗一班 fans，但係我都覺得好大嘅幸運元素喺入邊嘅。係，因為我成日覺得咧努力唔一定會成功嘅，尤其是歌手呢條路。係，所以我覺得我自己係超級好彩，因為我都見到好多人都係咁樣出歌，或者我第一年我可能我出咗3首歌嘅時候，都未係好多人去留意到我。即係當時嘅我都好清楚，無論你幾努力出歌，或者你出好多嘢，其實睇唔睇到你咧，中唔中意你咧，呢啲真係緣分嚟嘅。係，所以我自己係覺得好感恩嘅。大膽問一個問題，其實大家當然啦，行呢條路就覺得佢其實係一個職業嚟㗎啦，咁亦都係希望會成功㗎啦。咁但係其實歌手係一個藝術家嚟㗎喎，好講求自己同埋自己藝術咧嘅要求啊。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你又點睇嘅咧？你自己係咪所有你嘅作品你都中意嘅咧？你知啦，公司都幫你編好多嘢㗎嘛。佢偷笑一下，咁一定中意。嗱嚟啦！我又開始聽下點樣叫咁就點。OK。唔係咁，我覺得咧，我係一個叫做天秤座係完美主義者啊。係。咁其實有啲作品錄完咧，我自己聽翻某啲位咧，我覺得總之嗰陣時要唱咁樣好啲啦，即係我會咁樣，我不停去挑翻一啲嘢嘅。你每樣嘢會攞嚟清，係啦，你會即係你會再清下，咁有陣時都幾辛苦嘅喎，因為錄完之後啦，已經出咗啦，你知，哎呀，再俾多一個剔我一嗱咁，會有呢啲感覺嘅噃。會㗎，自己係有少少好似想撫平佢，但係又冇辦法啦，已經咁樣。係啊，但係我覺得冇嘢㗎，即係好難完美嘅，即係我自己都同自己講緊。雖然我係個完美主義者，但係其實世界上所有嘢都係唔完美嘅，同埋有時唔完美嘅嘢反而更加靚嘅。即係可能有時錄歌啦，咁有啲位咧，我自己安排咗我要咁唱，我練好咗嗰句係要咁唱嘅，但係臨時爆咗啲新嘢出嚟喎，咁但係好似仲好聽啲，咁可能監製會用咗嗰啲 take 多啲喎。係啊，咁聽出嚟成件事好似仲有趣，有時係會咁樣咯，所以就。反而你要完美咧，就 set 咗個框架俾自己啦。係啊，藝術好得意啊，嗬！即係精準咧，就唔係一定靚嘅。冇盡頭㗎美呢樣嘢係。係咯，係啊，所以可以繼續去咁樣。係。咁你繼續去，你嚟緊咧有啲咩 planning 啊？最近啊，我覺得我嘅新歌啦，即係晴天預報啦，其實係為我開展咗一個全新風格嘅。因為我以前嘅歌都係比較 sad 啦、慢啲啦，咁但係但係而家就係其實我自己個人平時係都幾多嘢講同埋幾開心嘅。你開心人嚟㗎喎。係啊，我都幾中意同人傾偈嘅。係啊，會搞下爛。我諗人都好中意，亦都有樣嘢好得意喎，人亦都好中意聽你講嘢㗎喎。係咪啊？我成日講啲好無聊嘅嘢，唔知點解啲人係好中意聽。即係或者我亂講一堆嘢咧，佢哋覺得好好笑。好好笑，因為你講嘢嘅把聲好聽咯。多謝。係咯，所以其實好容易有 fans 啊。好啦，晴天，你快啲係啊！晴天預報下先啦。晴天預報，係喎，要講下晴天預報。要 sell 下佢。咁呢首歌咧，其實就係我自己去作曲
或者我自己去填詞嘅，sorry，自己去填詞嘅。下一首先啦，自己作歌好嘛？係啦，上一首真係自己作曲嘅，講冇錯冇錯。咁咧就係我就將我叫做人生我好重要嘅經歷啊，好重要嘅養分都擺晒呢首歌度嘅。哇！即係無論係開心唔開心，其實都寫咗喺呢首歌度。同埋我想多謝頭先所講嘅 fans 啦，我嘅屋企人啦，我嘅朋友啦，我全部都好想用呢首歌嚟多謝佢哋，因為我發現咧有時我唱出嚟咧係易過我講出嚟嘅。即係如果我同人哋講多謝你咩，我自己會好尷尬。咁所以咧我就會唱出嚟咯。我想記錄喺呢首歌度。咁我就想佢哋聽到嘅時候，即係我之前好多好 sad 嘅歌啦，咁聽翻一首好開心嘅歌，真係去感謝佢哋嘅歌。我想佢哋收到我呢份心意咯。我覺得你係一個屬於唱開心歌嘅人多啲。我都覺得係啊，我覺得你開始要唱多啲開心嘅歌，同埋好有活力啊！唔該你。我會㗎。係你，因為你個 image 係咁咯。係。係啊，我覺得。但係同埋，所以我好開心見到你咧，一嚟就係話曾經跌過100次嘅你。係啦，即係其實已經知道係勵志歌嚟㗎啦，已經係。係啊係。係啊，咁你成首歌你填完之後，你一定會嗱，即係當填詞身份咁問你，你覺得最滿意係邊一段啊？你最中意邊幾句啊？係啦。搞笑嘅係我最中意嗰段咧，就唔係嗰啲最即係 chorus 嘅部分啦，反而係可否不管有沒有好天氣呢一段呢一句開始嘅。你係中意嗰種節奏係咪啊？我一嚟個節奏，我覺得好似突然間跳咗去一個另一個感覺啦，比起 chorus 嗰段，同埋我覺得我自己寫嘅歌詞咧，我係最鼓勵到我自己咯。即係呢一句就係其實有時人好容易被天氣影響。或者天氣，另外一個比喻就係可能落雨就係唔開心啦，好天就係好開心啦。咁但係其實有時好天同唔好天，我覺得唔重要啊。即係最緊要係自己，我個天空係永遠都喺度，嗰啲烏雲咧，你潑走佢就走㗎啦。喂，你呢首歌咧，其實即係一早知咧，我應該琴日播。琴日黑雨嗰陣時咧，紅雨嗰陣時咧，佢我話知你有冇好天氣，我都冇你咁好氣咁樣咧。係啊，即係嗰種係嗰隻 feel 㗎嘛，係咪啊？係啊。喂，不如咁啦，我哋仲有啲咁多時間啫，你不如就即刻演繹呢一段俾我哋，係啦，將我哋咧係啊，將呢一種嘅快樂咧喺呢個端午節送俾我哋所有嘅聽眾。哇！太突然啦！咁多日語，得唔得㗎？有晴天大呢？得㗎嘛？好啦，嚟咯喎！而家我哋天氣小姐。OK。係。可否不管有沒有好天氣，仍花心思豁出去全力獻技。難得一見這種勝利，這麼滿足無比，全因有你。哇！就係呢一句啊嘛。係啊係啊。好緊要㗎，呢一個全因有你。係啊。係啊，好廣告歌啊呢下。超驚超驚。嚇？唔驚啊！好多謝啦，清唱。係啊，好好啊，但係。未試過突然間要做 live 嘅時候被捉住。係啊。唔係點解咧？我夠膽問你嘅，因為頭先咧你即係露咗少少，令到我係會夠膽問你，因為你有 busking 底啊嘛。係咪啊？係啊，係咪成日都你而家仲中唔中意去 busking 咧？仲有冇呢種心癮咧 ？busking 都中意啊。係咪啊？係啊，即係嗰種即時同現場嘅觀眾去交流，同埋你會發現有啲歌有啲人。好啦，我哋時間差唔多啦，下次再見啦，開播啦，要。嘅時候開始。